我哋 VentureX Lab 嘅 AI 課程咧，其實都適合任何人士報讀嘅。其實只要你有正常用電腦嘅經驗啦，然之後你係識得用 Word 啊、Excel 呢啲應用程式啦，而係最重要咧就係你有心係想跟住個潮流，你係想利用 AI 去提升你嘅生產力同埋你嘅競爭力嘅。我哋亦都見過有啲學員，例如做藍領嘅，佢開頭嘅時候咧，我都問佢：點解你會諗住學 AI 咧？咁其實佢就係話，雖然做藍領，但係咧我做好多表格嘅。咁有時咧佢可能巡完啲地盤要報告翻俾公司話：呢度唔合格，呢度唔合格，就要話翻俾公司知，去通知翻公司。以前咧就可能影完張相咧要翻公司打 document 啦。咁佢學完我哋嘅課程咧就發覺，咁其實我係咪可以做一個 app？ 我影到嘅時候咧就可能 upload 張相上去，我就講呢個 site 有啲咩問題。佢就會自動生成咗個報告，幫我 send 俾我公司。咁其實我咪唔使坐定定，再喺公司度寫一個 document 咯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佢學完我哋課程咧學得識嘅嘢嚟嘅。咁如果我哋講最主要係邊3種人係啱讀我哋嘅課程咧，咁就第一啦，就一定係想轉型嘅白領嘅。因為我哋見到好多白領咧都知道今次 AI 會對自己有好大影響啦。咁例如可能你係做 admin 嘅、HR 嘅、accounting 嘅或者 marketing 嘅。咁所以佢哋希望透過學 AI 或者我哋嘅高階 AI 課程啦，就唔係淨係諗，我淨係希望唔好被影響，而係佢哋想主動地咧就希望透過今次 AI 浪潮成功轉型成為行業具競爭力嘅10X 人才，令到自己唔單止唔使擔心被影響，仲可能咧可以因為提高生產力而賺多啲。第二類嘅就係一啲可能企業嘅管理層啦，同埋創業者啦，佢哋好想實際地理解咧，就係其實 AI 或者高階 AI 技能咧，去點樣幫到佢哋公司做商業決策啊，或者做自動化嘅。因為大家都知道咧 ，AI 或者高階嘅 AI 技能咧，唔係單止可以幫公司去 run the company，run the company 即係話淨係幫佢 run 得 efficient 啲或者節流。其實好多公司咧係可以透過 AI 或者高階 AI 技能咧，係幫佢 change the company 嘅，即係話直情幫佢轉型，係做一啲以前冇諗過係可以做到嘅業務嘅。咁所以亦都係點解好多嘅企業管理層啦或者創業者咧，都會好想掌握呢個技能。第三就係一啲可能本身都做緊 IT 或者半 IT 嘅人才啦。咁例如一啲 developer，佢而家知道 AI 識寫 code 啦，所以咧佢就會諗我點樣學 AI agent 令到我可以 prompt 得 efficient 啲咧，或者做一啲自動做一啲 code review 咧，又或者可能 business analyst 同 PM 佢都知道啦。而家 AI 都識寫 code，大家已經唔可以話我唔識寫或者唔識睇㗎啦。咁所以其實佢哋做嘅咧都係想透過 AI 或者一啲高階嘅 AI 技能咧，幫自己提升效率啦。而佢哋其實個共通點只有一個，就係大家都唔想被 AI 取代。而最重要咧就係佢哋好想透過今次 AI 時代咧，學一啲嘢，令到自己變得更加有競爭力嘅。咁呢啲人才咧都會比較想讀我哋嘅課程。